嚟到我哋呢邊咧，就係睇到我哋嘅旗江河嘅光景啦。咁旗江河咧好長噶嘛，咁由城旗啦，咁嚟到我哋板湖呢邊啦，都可以見到啊。Hello， 大家好，阿 Ken 啊。今日其實我哋係嚟到我哋中山版嘅情侶路呢邊咧，嚟拍一套江景樓嘅項目，講緊單價只需要6-7千蚊一方，非常之筍。而且佢呢邊嘅一個地段同埋呢一個人氣同埋配套咧，都係比較唔錯嘅唔會話咧買咗呢一個江景咧就齋江景，冇配套冇人氣就唔會有呢啲情況。咁今日其實我哋都係圍繞呢幾個點咧去拍攝呢啲真實嘅情況，俾到大家去了解到呢一個樓盤最真實嘅一個一面啦，係啦。咁我哋依家呢一個位置咧係位我哋嘅一個旗江河嘅江邊呢一度咁亦都係樓盤嘅附近啦。呢一個江景咧非常之靚，大家可以體驗下非常之靚嘅一個江邊，得閒落嚟呢邊咧散下步釣下魚都非常之唔錯。而且呢一個樓盤周邊咧有幾個濕地公園咧圍繞住佢嘅落嚟樓下散步咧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同埋咧有啲體育公園可以喺度咧打下波打下羽毛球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事不宜遲啦，去到樓盤嘅附近咧去拍一拍佢嘅一啲周邊情況，俾到大家知。依家我就嚟到呢一個樓盤嘅大門口咁呢一個樓盤咧就叫做咧新水印象咁佢位於我哋中山板湖嘅一個新嘅鎮中心呢邊嘅咁我哋周邊可以見到啦，都係啲新樓嚟嘅同埋呢一邊嘅一啲商業配套咧，亦都係比較山淨噶啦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咁樓盤呢一邊咧相對嚟講啲鋪位就開得比較少，但係我哋隔離嗰度咧就有一個廣場嘅，叫萬益廣場。我哋依家咧就過去嗰邊咧，俾大家見下喺樓盤隔離咧會有啲咩生活配套。依家過去睇睇依家我就嚟到樓盤隔離呢邊嘅萬益廣場咁先同大家講下樓盤喺邊度先嗰兩棟高高地嘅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樓盤。咁當然咧樓盤就唔止兩棟有16棟咁多嘅。咁嚟到呢一度咧，亦都係即係差唔多幾米嘅距離啦，就到呢一個廣場咁大家可以見到啦。首先樓盤隔離就會有呢啲酒店、按摩會所同埋有一啲湘菜火鍋店健身會所同埋棋牌室生活超市跟住生活超市個門口就喺呢一度咁買嘢咧，買一啲生活用品咧係比較方便嘅。咁嚟到呢一邊可以見到就有啲酒樓啦，同埋我哋嘅 KTV、電影院都喺呢一個位置嘅。所以樓盤隔離呢邊嘅一個配套咧，亦都係比較多嘅。咁啲娛樂方式都係比較豐富，唔係話嚟到呢邊住咧退休養老就成日咧踎喺屋企就冇意思㗎啦咁我哋依家再嚟到呢一個十字路口呢一個位置佢係成個板湖嘅新區呢邊嘅一個黃金十字路口嚟嘅因為喺呢一個十字路口嘅呢兩條街咧，佢啲鋪全部開晒。咁我哋可以見到斜對面有銀行、有酒店啦，包括有呢一個各樣各式嘅一個餐飲鋪啦，已經係開晒㗎啦呢條街咁喺呢一邊你想食啲湘菜又得，粵菜又得或者東北菜咁好多啲菜式全部都有嘅基本上喺呢一度咧係可以滿足晒我哋日常想要去消費嘅一啲嘢都可以滿足晒㗎啦咁同埋呢邊啦，呢邊呢條街亦都係開咗好多鋪嘅，所以喺呢一邊嘅話咧係唔驚冇配套㗎咁講到呢邊而且呢一邊都有一個叫做1+1超市，中山呢邊嘅連鎖超市，距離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大概咧係300-400米度就可以到達啦。咁你如果係想要比較大型嘅超市，就可以去嗰度購物係冇問題嘅咁講完咗呢啲配套啦，咁最緊要就係個出行方式咁出行方式亦都同大家再講一講咁我哋樓盤本身咧，佢係會設有呢一個中港巴士咁去到呢一個港珠澳口岸啦，方便大家咧返香港嘅同埋咧喺啱先講到嘅1+1超市嗰度咧，亦都有樣樣巴士搭車返深圳去到深圳灣嘅口岸咧，亦都係只需要28蚊左右你就可以到達咁呢一個出行方式嚟講咧，係已經可以解決咗我哋嘅一啲擔憂㗎啦咁講咗呢一個周邊配套啦、出行方式啦，咁依家咧就正式去到我哋嘅呢一個樓盤咧，講解下啲產品俾大家知。
依家入嚟咧就我哋小區嘅內園呢度啊，咁其實成個小區咧一棟係有16棟呢一個建築嘅咁依家在售緊就我哋嘅13啦，同埋12、13咧係啱家推出嚟嘅睇到個光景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在售緊嘅面積數咧有98同埋我哋116個方嘅呢一個3到4房嚇，咁亦都可以咧將兩間打通兩間接近100方到嘅98左右嘅單位打通咧，就可以得到一間咧200平嘅一個大平層啦咁如果需要大面積嘅一個街坊朋友都可以咁樣去做噶嚇。咁呢邊咧賣緊個關價大概咧就係6、7千蚊到啦，清水樓咁依家我哋咧就會去到我哋嘅呢個10棟啦，去睇一睇我哋嘅呢個200個方嘅呢一個板房，先俾大家感受下周邊真實嘅一啲情況，同埋睇下個光景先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即刻過去啦。依家我就上到10棟嘅21樓，帶大家睇一睇呢邊嘅一啲光景嘅情況實景咧俾到大家睇一睇咁我哋轉一轉個鏡頭，嚟到我哋呢邊咧就係睇到我哋嘅旗江河嘅光景啦。咁旗江河咧好長噶嘛咁由石岐啦，咁嚟到我哋板湖呢邊咧都可以見到咁其實呢一條光景咧係非常之靚嘅。咁樓下除咗光景之外咧，仲有我哋介紹咗嘅幾個公園啦。咁樓下咧可以見到啲濕地公園咧，咁其實有部分咧已經係整好咗噶啦。有啲遊樂場啦，同埋我哋嘅一個體育公園都喺呢一邊嘅。咁我哋遠處嗰個別墅區嗰度咧，就係之前有拍過嘅普羅旺斯啦。咁喺嗰門口嗰度就有好多啲體育設施嘅，係啦。咁包括樓下嗰啲搭嘅嗰啲棚嗰啲黑色屋頂嘅嗰啲棚咧，咁其實係做一啲餐飲鋪啦。我哋中山比較地道嘅一啲農莊咧，就喺嗰邊嘅，同埋一啲體育館可以打羽毛球咁樣嘅。所以喺呢一度，如果係要試一試啲美食咧，都可以喺樓下嘅一啲大排檔同埋一啲農莊可以去嘗試同埋啲公園咧，平時得閒可以喺嗰度咧散下步咯，亦都冇問題咁當然啦，都要揀啱啲即係啲時間去如果太細就冇去啦同埋我哋呢條旗江河嘅江邊咧，都係好似情侶路咁樣非常適合咧喺嗰度散步。咁亦都係有好多我哋嘅一啲地攤嘅經濟，即係擺攤啲美食擺攤咧喺嗰度嘅夜晚先開得閒喺嗰度散下步都 OK 嘅。同埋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有講到嘅呢一個中山版嘅一個松山湖嘅一個科技產業園咁喺呢一邊嘅話咧，好多呢啲產業園坐落喺呢一度好多啲高新企業啦。咁喺呢一度嘅話，佢係冇得住㗎，係冇嗰啲住宅區俾佢哋嘅，所以佢哋只能夠過嚟我哋呢邊咧去居住咁就會有呢啲出租或者出售嘅呢啲需求，所以呢一邊嘅一個出租日後咧都係比較可觀嘅咁其實我哋依家嚟到嘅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200平嘅一個4房。咁其實呢一套單位係有2套100平方嘅單位打通組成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咁樣對半開就係2套咧100平嘅單位嚟㗎啦。咁其實佢係將一啲房間改造得比較犀利嘅，有啲區域咧將啲牆打通咗，好似呢個區域咧3間房咧就造成1間房咁樣嘅一個效果啦成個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大有廁所啦，有衣帽間啦，同埋書房、主人房連埋一齊嘅咁嚟到呢一度咧就有3間房啦3間呢啲細嘅房間啦，咁洗手間每個房間都會有噶啦。呢邊咧就做我哋嘅餐客廳就我哋依家中間呢一塊咧就日後做一個餐客廳同埋廚房嘅一啲位置啦咁依家係清水嘅關係啦，咁有好多啲細節咧就見唔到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成個主人房嘅一啲空間嘅改造啦，佢全部將啲牆咧打通晒，到時呢邊咧可以做下咩衣帽間呢邊咧就擺張床啦，跟住呢邊咧可以做下啲書房咁樣連埋一齊都 OK 冇問題跟住再嚟到呢一度咧，佢就係做咗啲曬嘅房間啦到時呢度咧係個洗手間嚟嘅，呢度咧可以做一間曬嘅房跟住喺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做多間房嘅
所以呢邊嘅一啲空間嘅一啲改造嘅一個可能性係比較大啊。咁呢一個咧就係200平嘅一個大平睇江景嘅一啲情況啊。咁我哋陣間會去到我哋5棟嗰度咧，俾大家睇到依家其實最受緊就2個面積數嘅一個單位嘅一啲格局啦，真實嘅格局啊，俾大家睇一睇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去5棟嗰度。依家我嚟到5棟呢邊嘅3樓嚟睇一睇佢嘅一個板房啊，咁大家可以參照翻呢邊嘅一啲戶型嘅格局啦。咁最受緊有我哋98同埋116，呢一個係我哋98嘅啊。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嘅位置啦。咁見到呢啲陽台啊，呢啲白色嘅部分咧就係贈送1半面積嘅。咁呢間房亦都係嘅。咁呢啲飄窗位咧就係全贈送噶啦。咁就呢啲嘢大家都應該好熟噶啦。咁我哋入嚟咧感受下個空間格局先，98個方啊。咁佢嘅一個廳咧個開間咧就有3.9米度嘅，3.9米啊係比較闊嘅。咁呢邊嘅話咧陽台啊都有贈送嘅空間啊嘛。咁其實個闊度咧亦都係適中嘅嚇，適中。唔算太細啊！咁我哋其實呢個小區門口有啲真實嘅情況可以俾大家睇到啦。對面咧就係一個公園仔啦喺度啦。咁包括對面咧，如果我哋係買餸嘅情況，行過去對面就得㗎啦。咁呢邊嘅話，周邊嘅一啲入住情況其實都係比較可觀嘅，比較可觀。好多啲樓盤啊，對面啲小區啊都係住咗人㗎啦。咁我哋再嚟到廚房呢邊啊。咁呢一個廚房嘅位置咧，佢係只可以擺一個單門開嘅冰箱啊，喺呢一個凹位呢一度啊。咁呢一邊嘅話，佢係做咗個 L 型嘅呢一個設計啦。咁其實因為到時係清水嘅，到時個設計風格咧，大家可以跟翻自己嘅一啲需求啊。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嚇。咁生活陽台咧，佢係連接到一個洗手間，有個窗喺度。咁到時我就唔建議即係封咗呢一個生活陽台啊。到時唔係嘅話，個洗手間咧就冇嗰個窗㗎啦，就唔係咁好啊。跟住我哋再睇下個休息區啊。咁其實啲格局咧大差不差㗎嚇，只不過睇下啲格局方面咧合唔合理啦，啲空間嘅一啲預留 O 唔 OK 啦。咁呢一個洗手盤咧，咁其實睇落去就會稍微細啲嘅，因為大概咧係80左右嘅啫，就唔係算好闊嚇，但係咧都勉強可以夠用嘅啊。咁呢一邊咧就係連接到我哋生活陽台嗰個窗啦啊。咁呢一個係我哋嘅一個即係工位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贈送1半面積嘅房間嚇。咁就個窗嘅預留咧，佢就係270度嘅採光面啊。咁當然啦，呢邊冇咩景睇嚇，因為到時唔係賣呢一棟啊，唔係賣呢一棟。咁嚟到呢一度咧，就係有個飄窗位喺呢一度啊。到時張床咧，其實可以並埋喺呢一個位嘅啊。到時成個房間嘅利用咧就比較闊啊，比較實用係啦。跟住嚟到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我哋嘅呢一個洗手間嘅一個空間預留咧，咁其實係會比較偏細啲嘅啊，因為佢做咗裝修，大家就可以直接 feel 到啦。咁其實個馬桶嘅位置咧喺呢一度，咁其實又係沖涼房嘅位，咁就唔係好合理啊。咁後期如果自己去裝修嘅話咧，你睇下係個洗手盆要做細啲啊，定係個馬桶咧做成嗰啲即係唔係呢一種馬桶啊，就係嗰啲噸嘅嗰種形式嘅，可能就會合理啲啦啊。跟住個休息區咧，呢一張床咧明顯係做細咗嘅。如果係1.8米床咧，大概預你再闊多20公分、20-30公分到啦，咁就都係3邊個床位都夠㗎啦。同埋嗰邊做咗櫃啊嘛，咁其實個空間嘅呢一個闊度咧係 OK 嘅，同埋呢邊有飄窗啊。咁呢一個咧就我哋98個方啊，佢可以做到嘅一啲格局嘅展示，俾到大家去參考啦。咁我哋依家再去我哋116嗰一套單位睇一睇嘅。佢呢邊嘅話咧係2梯4伙到5伙。如果係13房咧就係4伙，12咧就5伙嘅咁呢一套單位咧就我哋116嘅呢一個單位格局。咁呢一度咧佢做咗雙陽台南北對流嘅設計啦。因為呢邊嘅板房咧佢係114，咁其實兩個戶型嘅格局咧係一模一樣㗎啦。咁呢啲空中花園就係贈送1半嘅入門呢一個房間嚇。
跟住呢邊休息區2個陽台。好，我哋而家入嚟睇睇，入門咧就會有一間房，就係呢個位送一半面積。咁佢呢一邊咧就要自己到時係嘛，你做裝修嗰陣時咧，去諗下啲設計啦。你要做啲雜物房又得，或者做個茶室都 OK 嘅。南北對流嘅一個餐客廳啦，2個陽台，咁其實係好舒服嘅呢一個戶型咁我哋依家稍微打開個陽台啊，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嘅一啲情況啦。咁其實園林唔係好大嚇，咁呢一邊咧有一個細細個嘅一啲小足球場啦，俾小朋友玩嘅。咁睇到過去嗰度咧，就會有一啲綠化啦，同埋咧亦都會有個泳池嘅，有個泳池咁大概個泳池個位咧喺我哋嗰個方向咁依家呢一邊咧係睇唔到嘅有個泳池咁呢一邊咧就係大致上園林嘅一啲情況咁呢一個餐廳位咧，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其實可以坐得落8個人咁多嘅如果係大少少10個人，咁其實有啲勉勉強強都夠坐㗎啦116個方咁呢一度佢個廚房咧，咁個空間係比較一般啦。咁呢邊擺冰箱位，如果咁樣預留咧，家門開咁啲功能區咧，咁其實都預留咗㗎啦，就唔算太大嗰種跟住呢邊咧有個生活陽台，到時擺下啲洗衣機咁樣，其實都夠位放嘅，夠位放。主要咁樣打開咧係南北對流，就比較舒服咁我哋依家再睇睇休息區。其實休息區嘅話咧，我哋最主要就睇下啲空間合唔合理咁其實洗手間咧 OK 嘅個空間，啲沖涼區同埋馬桶擺放其實都夠位呢邊咧就係第一間房啦，細間啲嘅，佢做埋個飄窗嗰度嗰張床咁個效果咧就會闊好多啦。接下嚟咧呢一間咧就大啲嘅房咁佢咧擺咗2個床頭櫃啦，咁呢張床大概咧係1.3米左右啦，1.2.3米左右啦，咁嗰邊咧仲做咗個凹位去擺櫃啦咁其實個空間咧係 OK 嘅，比較舒適116。再嚟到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張床應該係1.5米度嘅，1.5米，佢都係有個凹咗入去個位咧，可以做個櫃咁樣嘅跟住呢邊有個飄窗咁其實空間嚟講唔算特別大主人房嚟講都係比較適中咁呢一間主人房嘅呢一個套位咧就比較合理，有個空間沖涼啦、馬桶啦，包括個洗手盆啦，就喺呢一度咁呢一個咧就係116呢一套單位嘅一啲單位展示嚟嘅。係啦，咁我哋呢條片其實拍到呢度咧都差唔多㗎啦。咁呢一邊嘅最主要嘅一啲特點咧，就係又有景睇啦，價錢咧又唔算貴啦。咁周邊又有配套啦，樓下啲人流又比較旺嘅唔會話好似神灣有啲盤咁你可能買咗之後有個景睇，但係後期嘅一啲配套要等比較耐，或者人流咧暫時冇辦法話達到比較旺嘅一種狀態咁呢一邊咧佢就冇呢啲問題，但係呢邊咧佢就係清水嘅，需要自己去裝修呢一個咧就係要同大家去傳達嘅一啲點啦。好，咁我哋呢一期嘅節目內容咧就到呢一度，下一期再見，拜拜。